資工具啦。今日同大家就講下派息基金。咁啊，我身邊嘉賓咧有認可財務策劃師林闖恆 Alvin 出嚟一齊傾偈。早晨 Alvin。早晨 Crystal。近排咧我就諗緊咧，成個嘅環球嘅投資市場咧，好似唔算好多嘢揀啊！即係雖然你話美股仍然喺啲高位度徘徊，咁但係就唔係再破頂嗰種啦。我哋港股就最近升翻啲之後，呢幾日又係整固當中。尤其是之前如果大家咧真係可能炒得最勁或者賺錢賺得最快咧，嗰啲晶片股咧，哇近排咁樣跌法咧，又跌到大家有少少心慌慌咁樣嘅。因為始終而家咧就環球炒緊加息，變相咧就好似啲投資工具唔係好多咁樣啊。因為你又未正式加咧，啲定存息我見咧普遍都係3厘零左右，又好似唔係好吸引。咁其實而家有咩可以揀㗎？你講得啱啊，同埋我哋見到個市場咧，其實都好多不明朗因素，其實都繼續不明朗啊。即係嗰頭又話停貨，呢頭又打翻仗，跟住啲黃金又跌穿4000蚊，咁咩都有。所以其實而家如果你話真係做一啲投資咧，都真係要好審慎咯。咁但係咪你話完全冇一啲即係叫相對有啲人中意收益㗎嘛？咁係咪真係冇咧？都唔係嘅。咁喺我哋平時睇咧，有時有啲基金啊或者環球投資咧，其實都仍然係有8厘啦，甚至乎可能更理想都會有嘅。咦，8厘都算高喎，好吸引㗎啦，其實係啦，冇錯。嗰啲係集中係喺啲派息基金度啊，定點樣㗎？如果以我哋而家平常睇話買股收息咧，你望翻轉頭而家香港啲股票咧，好啲嘅可能都仲有6厘嘅，咁有啲叫做可能3厘幾啊，譬如以往嗰啲股王咧3厘幾嘅啫嘛。咁所以如果純買股票就未必得，即係港股嚟計。咁但係如果環球性投資咧，股票以外咧，其實有機會有啲嘅組合式啦，譬如話債券啦、可換股債券啊，一啲唔同嘅形式嘅做法咧，其實反而有機會咧令到個收益咧仲提升咗添。但係其實咧，想問多少少呢啲派息基金其實即係咩嚟嘅咧？即係佢係咩都會投資嘅，即係可以咩都投資得嘅咁樣，定係佢係真係專係用嚟派息啊？定點樣㗎？其實咧，如果講基金咧，如果講派息基金咧，都喺歷史計咧又唔算真係好長嘅，因為以往啲人買開基金咧都係諗住長線投資啦，博佢揸10年20年咁啊，可以升好多啦。但係自從喺10零年前開始低息年代咧，啲人開始追求一個收益咧，就啲基金咧就轉型啦。所以有一啲咧歷史好悠久嘅基金咧，其實佢喺近呢10零年咧，佢都增加咗一個類別，咁就做一啲叫派息嘅類別。咁其實買嘅嘢咧可以好多樣化嘅，咁啊視乎本身嗰啲基金嘅投資目標啦，所以就冇咁單調咯。即係有時如果你話我係想即係叫做分散啲風險喎，唔想咁大投資嘅風險喎，咁買啲咩市場啊，買啲咩資產好咧？咁基金咧就能夠做到呢個效果啦，單一股票就未必得啦。不過咧，市場我就係見咧，話呢啲基金真係太多啦。冇錯。咁嗱，我知你今日好好啦，就係幫我哋揀咗2隻嘅派息基金咁樣。咁嗰2隻係咩嚟㗎？我自己都本身都有投資基金，都真係超過20年㗎啦。咁所以都留意到好多唔同基金嘅發展啦。咁我自己喺揀基金嘅第一步咧，我就先揾一啲大機構先，大基金公司啦。跟住再揾一啲咧，就係可能跟翻市況一啲時勢嘅主題啦。譬如其中一隻幫大家做一個分享嘅咧，就係講緊而家好興啦。AI 揀股，即係點樣用一個嘅最新嘅科技去幫助我哋去揀選一啲適合嘅股票，甚至乎一啲唔同嘅資產咧，又或者點樣睇住個市況？好多時以往就睇年報啊，做好多分析啊，而家 AI 幫你搞掂㗎啦嘛。咁啊點樣用佢幫你做咧？咁其中一隻就做呢樣嘢啦。咁另一隻咧就更加全面啲啦。股票以外啦，咁亦都有債券啦，再加埋咧就係一啲個可換股債券。呢啲平常我哋又唔係點樣買到嘅嘢嚟嘅。嗱，咁我哋不如逐隻去詳細去睇下，咁佢哋究竟係點樣派息法啦，同埋投資啲咩啦？啱啱第一隻你咪話嘅，而家成個大趨勢就係 AI 揀股啊嘛。冇錯。咁嗰隻即係點樣啊？嗰隻咧，佢本身咧就係一個其實好耐歷史嘅基金嚟㗎啦。不過近呢段時間咧，個市況都改變咗啦 ，AI 嘅應用都多咗啦，所以佢多咗咧用個 AI 咧去睇一啲唔同嘅資訊啊，即係譬如佢會用 AI 咧幫你喺個網上睇好多啲唔同嘅報道啊、文章啊，甚至乎咧就睇下一啲唔同嘅經濟數據啊，跟住作出一啲結論咧，就係而家經濟發展係點啦，而家個投資情緒係點啦，咁啊再根據呢一個咁嘅情況咧，喺啲股票上面做一啲嘅買賣策略啦，咁佢再配合埋咧有一啲嘅期權嘅一啲嘅策略咧，係能夠幫助咧就係提升咗個整體嘅收益咯。咁呢一類咧都係一個叫環球性嘅投資嚟嘅，就係貝萊德嗰個基金嘅特性嚟咯。
我見咧，如果咁樣望一望貝萊德呢一隻嘅即係高息基金嚟講咧，哇！佢啲五大持倉真係其實算係食正晒而家市場嗰啲嘅題材㗎咯喎。冇錯啊。即係雖然咧，暫時就唔見話係嗰啲即係最錯嗰啲嘅存儲晶片喺度，咁但係譬如 Nvidia 啊、輝達啊、蘋果、Alphabet 呢啲都係啲本身市場係當佢係有啲似美股大藍籌嗰種情嚟㗎嘛。係啊，所以有時我哋自己話點解要買基金咧，就係根本上第一資金冇咁多，第二就係其實自己唔識揀，咁啊不如索性咧就係俾錢基金公司啦，就幫我去做一個分散投資啦。所以你見到嗰啲叫做五大持股咧，我諗都係好多人嘅心目中嘅愛股，甚至乎就得個睇就冇參與過嘅。咁你如果買呢個基金咧，你就能夠參與到啦。喂，但係大家最關心咧，咁佢派息係點樣㗎？每個月派息啊？佢每個月派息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亦都當然啦，個價格有波動嘅，個收益都有波動嘅。不過睇翻佢過去嗰一年咧，佢個平均啊個年息咧就有成8.36厘咯。哦，話8厘幾都去到，好吸引啊係啦。咁但係最緊要賺息唔好蝕價㗎嘛，回報嗰啲係咪都 OK 㗎？嗱，價格波動咧係一定會有㗎啦。咁反而咧，我哋睇翻轉頭咧，就係你見到佢表現咧，喺一年嚟計咧有12.2%，即係話如果我當我真係派咗8厘幾出嚟咧，其實都仲賺緊4厘。所以其實整體上嚟計咧，反而舊年咧，如果你係買派息基金咧，好多時都係叫賺息賺價添。但係我就想問多下咧，就因為如果咁樣望落去咧，佢就你都話啦，至少70%都係啲環球股票嚟嘅。咁呢隻會唔會係其實揸得短線啲定點樣㗎？通常咧，我哋買得即係叫派息基金咧，好多時嘅心態上就唔炒㗎啦，真係叫做我自己覺得我係想製造收益為主，而唔係資本增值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就信咧就係我哋就俾嗰個基金經理啦，佢就幫我做一個股票又好或者其他資產都好啦，一個組合式嘅做法。咁炒唔炒咧就留翻俾佢做啦。咁我哋投資基金咧就唔炒啦。OK，咁唔炒就即係繼續係揸住一邊就等佢升兼且收息咁樣啦。同埋有機會就係如果個價格真係低咗嘅，你咪將一啲資金攞去再買落去咯。即係有時點樣能夠令到佢長線個收益再進一步增加咧？就係有息收嘅時間，譬如8厘幾啦，你唔好使晒佢，可能你使6厘、使7厘，剩低個厘幾咧儲起佢。咁啊到個基金價格，你話好似低咗喎，因為市場總有波動㗎嘛。咁我低位咪再儲多啲基金咯。咁到將來你個收益率咧就仲有機會再進一步提升添。OK，嗱呢隻係集中係投資喺啲股票上多啲啦，不過就派息都仲有8厘幾嘅咁樣。另一隻啱啱聽你講就多元化啲㗎喎，係啊冇錯，股啊債啊咩都有喎。係啊，咁嗰隻咧就另一隻就斯羅德嘅基金啦。咁佢投資嘅概念咧就有啲特別嘅，就係分開3類嘢做嘅。咁啊包括咗照正常都係啦，買一啲環球性嘅股票啦。咁啊跟住再買一啲就係收益嘅債券啦。咁啊債券咧就分開咧，可能就係一啲國際債券啊，一啲新興市場債券啊，咁各樣嘢都會有啲嘅。咁啊仲有1/3大概啦，就會買落一啲叫可換股債券啦。咁可換股債券咧好多時咧其實就唔係以着重收益為主，佢有收益嘅，但係就唔係以着重收益為主，反而就係希望咧就係嗰啲股票如果有一啲叫做潛質嘅話咧，我預先買咗佢嘅可換股債券，到將來咧我就可以以一個較為合理或者吸引嘅價格咧係換做股票，咁啊進一步提升咗成個資產價值咯。咁但係嗱呢隻同啱啱嗰隻又嗱，除咗第一就係投資多咗啲債券之外啦，咁其他嗰啲有冇唔同咧？嗱我見又係每個月派息啦，個股息率都去到8厘幾樓上嘅喎。咁其實兩隻我哋應該係諗啲咩去點樣去決定而家買邊隻好啊？如果以我哋一般講投資基金嘅概念咧，好着重分散噶嘛，所以兩隻咧我特登揀出嚟嘅都係其實好唔同嘅策略嚟嘅。所以如果你話一方面我想用股票，再加埋期權策略、環球性投資製造收益，但係另一方面咧我又想有啲好似感覺上係安心啲嘅，有債券收益嘅，甚至乎有潛質有啲可換股債券嘅，咁我又可以買啲斯羅德。咁啊兩隻其實都唔同嘅。咁而家咁好咧，就兩隻咧。個息又差唔多，都係8厘幾，所以變咗你自己比例，可能你話一半一半啦，1/3、2/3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嘅。最緊要好多時都係講咧，你買完之後咧就唔好唔理咯。即係我哋雖然話叫做長期持有啫，但係都要望一望啲價格啊嘛。如果價格啱嘅，你咪低位咪再買翻多啲貨咯。咁呢一個先係我哋叫長線咧，令到你資金個收益穩定啲啦，同埋有機會咧再進一步賺息賺價做法。不過半分鐘時間咧，想問多下有啲風險啊，因為我見市場上咧成日都話呢啲有啲陷阱嘅，即係派完息之後咧就會減翻個每股資產淨值，所以其實咧就蠶食咗個本金，係咪咁㗎？呢啲佢哋係所謂叫搣本啊嘛。咁但係我想俾大家都知道一件事咧，就算我買股票，
其實都有嗰個嘅除息日㗎，其實一樣會搣本㗎。所以反而就係你買完嗰樣嘢，你覺得佢有冇個潛質升翻上去咯？即係如果你買完之後佢一路價錢越買越跌嘅，跟住唔會有機會升嘅，咁當然呢一啲就唔值得持有啦。但係我哋而家揀嗰啲咧，都係一個叫環球性投資，亦都點解有時要俾翻基金經理做，自己冇嗰個能力，冇嗰個資訊，咁啊要靠人哋咯。多謝晒啊！今日 Alvin 解釋得好清楚啦，多謝你。Thank you。